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呢隻 Cartier 嘅手錶啊 ，Santos de Cartier 啦，一個新裝嘅。咁 Santos 都出咗好多代啦，咁而家呢隻就應該個最新款咧，應該就2021定22年出嘅，咁就好特別嘅，咁就等我介紹下啦。個型號啊就 WSSA 啊0048嘅，咁2022年12月買嘅。好，咁介紹下先，咁就呢個錶就 Santos de Cartier 39.8mm， 咁厚度啊9.8，亦都係做得非常之薄嘅，同以前嗰隻唔同啊，所以都要靚好多嘅。同埋咧佢就不鏽鋼嘅，咁當然就佢個圈啦，佢就用上一個就 PVD 藍色嘅，因為呢個藍色面啦，一個好Cartier signature嘅錶面啦，咁啊藍色面深藍配上中間呢個就淺少少嘅藍色啦，咁有啲紋嘅。咁有劍形嘅針啦，咁有夜光塗層嘅，咁就嗰個秒針啊，亦都係藍色嘅藍鋼嘅。咁日曆啊，做喺呢個6點位嘅白底黑字啦。一個就設計都係好傳統嘅 Santos， 不過就用上嗰個手法都好唔同啊。你見到啊 PVD 藍色啊，咁亦都係襯翻個面啦，好靚，個面都有層次感啦。咁呢度就冇嗰啲直紋嘅，咁中間呢個 dial 就有直紋嘅。咁亦都係立體嘅啲羅馬數字時錶啦，一個好 Cartier 嘅個 Santos 嘅錶殼啦。咁啊當然亦都係一個有藍色嘅呢個水晶啊，寶石水晶咁嘅框啦，亦都有啲角位嘅弧度嘅，好靚嘅。咁個設計好靚，咁啊物底設計嘅，咁個機芯啊自動機芯嚟嘅，佢係一個147MC 嘅自動機芯啦。咁當然佢就配鋼帶同埋膠帶嘅，咁呢個亦都設計上都好好嘅，因為佢可以方便大家可以自由咁樣配搭嘅，可以換都好簡單。咁亦都係前面有8粒螺絲啊，咁亦都係 Santos 嘅呢個設計嚟嘅。不過呢個 PVD 啊，呢個 PVD 即係鍍咗啲藍色啊，咁有時會有少少甩色或者撞到會見到少少銀色啊。不過唔緊要嘅，我諗呢啲佢都可以換嘅，所以就無傷大雅啦。當然就咁就拉絲帶網咁跳帶啦，呢個膠帶藍色嘅，咁有呢個6粒螺絲啊每邊，咁亦都係襯翻呢啲咁嘅螺絲啊，亦都係設計上非常之有心思啊。咁啊38.9mm 大上手亦都係靚嘅，咁而家就配上膠帶，我膠帶上手就俾你一睇先，咁一陣配一條鋼帶啦，完全係啱晒 size 啊，非常之 fit 啊。咁無論你手有手粗，我覺得都係啱戴嘅，因為個設計上好靚，帶上膠帶啦。咁當然鋼帶就可能手提又未必帶到啦，咁個扣啊亦都有埋個扣俾埋你嘅，咁扣做到好好啊，撳掣就開，就唔係以前嗰啲死係咁要掹都掹唔到嘅，佢就撳掣啊就開噶啦，非常之人性化，做好靚，所以話真係時代嘅變遷啦。啲手錶嘅設計亦都好靚，咁當然就貴一定貴好多，因為設計就好靚。咁試下換嗰條鋼帶先，好簡單，呢個撳掣啊，呢個掣啊，咁拆咗出嚟，非常之簡單係咪？咁呢邊拆埋出嚟啦。咁啊配條鋼帶，呢條鋼帶啦，咁亦都係咁樣扣入去啦，係啦，撳掣啊，咁就得㗎啦，非常之簡單啦，即係根本就幾秒就可以完成啊！嗱，搞掂咗，非常之簡單。鋼帶有鋼帶嘅特色啊，咁鋼帶就完全一個Cartier好傳統嘅鋼帶啊，咁當係每一格都有螺絲嘅，咁就上手先。係啦，咁鋼帶當然都唔錯啦，我相信都係絕對係靚嘅。咁個扣，哇，好緊啊！我戴唔到啊，爭少少，夾硬嚟啦。嗱，咁樣嘅都完全靚，但係貼上好靚，條帶都係好靚，就正壓感啦。咁亦都係撳掣就開㗎啦，非常之靚。咁條帶設計都好靚啦。咁問題啊，嗰個點樣拆開呢個一節節啦，仲簡單啦，都係撳掣就可以拆開㗎啦，好簡單啦。咁又示範俾你睇啦。咁呢叫 Smart Link 啊，你見啊呢啲拆到嘅咧，中間呢有一條咁嘅嘢啦。咁啊撳掣啦，又係試下啦。哎呀，嗱咁就得㗎啦。咁條恤攞出嚟啦，就完全簡單嘅螺絲批啊，嗰啲恤啊，錘仔都唔使嘅，完全容易操作啦。咁呢錶就有盒有證啦，咁就2022年啦。咁中意朋友可以等佢換下錶啦。咁啊大隻嘅，咁亦都有呢個防水嘅，應該就唔知係100米定係幾多50米防水啦。就係咁樣啦，有埋2條帶不鏽鋼。
好啦，今日就介紹完啦。今日睇嘅名錶 TV，記得就訂閱我頻道，喺下面留言支持俾 like，同埋分享俾朋友嘅，多謝各位。